咁聽到鐘聲就知道有限量嘅嘢食出爐啦。咁除咗有限量嘅嘢食之外，任食嘅當然都有龍蝦啦。而佢哋即焗嘅甜品都一樣超級好食喎。咁究竟喺邊一度呢？咁首先搭港鐵去到尖沙咀站，沿住 L5 嘅出口一直向前行，之後轉左。咁見到呢一塊指示牌嘅時間，轉左再坐埋個扶手上去，就會到我哋今晚食嘢嘅地方。佢就係朗廷酒店。咁自助餐餐廳嘅位置就係位於酒店大堂嗰一層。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層度要行呢一條樓梯就可以上到去啦。而自助餐餐廳嘅名就係 The Food Gallery。好啦，我哋睇下今晚有啲咩食先。咁而今日嘅主打呢，除咗有呢個蒜蓉粉絲蒸龍蝦之外呢，咁當然就係凍海鮮啦。咁凍海鮮方面，佢就有大大隻嘅麵包蟹，其餘嘅凍海鮮佢仲有鮑魚、蝦、蜆、青口、長腳蟹同埋大大隻嘅翡翠螺。除咗凍海鮮之外呢，佢都會有醉鮑魚、師傅啱啱炒好咗嘅椒鹽大頭蝦。哇，就咁睇個樣已經超級想食啦！酥炸魷魚酥都係好正。而今晚最緊要嘅嘢食，當然就係佢啦，蒜蓉粉絲蒸龍蝦。嗱，全部都係任食噶吓。好啦，咁試咗個龍蝦先。咁龍蝦咧呢度就係蒸嘅，咁而且咧任食，咁就咁咧睇到咧啲膏都勁多，個龍蝦都好鮮味。咁而且咧佢都有蒜頭同埋粉絲喺度，所以個味咧都幾香。試埋個龍蝦膏。個龍蝦膏都好正，好甘香。再試埋個粉絲。整體嘢嚟講，呢個龍蝦咧，即係最少攞2隻，呢個好味。繼續食海鮮啦，咁我就攞咗酥皮帶子啦、鮑魚、魷魚酥同埋咧椒鹽大頭蝦。咁首先試咗個好簡單可以食到嘅鮑魚先。咁個鮑魚咧都算做幾大隻，試下個味道。咁話明係醉鮑魚，所以食落去咧個酒香味都幾濃。咁而且個鮑魚咧都煮得好入味，都幾好味。好啦，試下呢一個去酒樓飲茶一定食嘅魷魚酥。咁個魷魚酥咧自己本身已經有啲鹹味喺度啦，咁而且都幾脆下，咁都幾好味。OK， 跟住就試下呢一個帶子啊，試下先。除咗個帶子之外咧，佢個酥皮咧個牛油味好香濃，好正。跟住就試下個椒鹽大頭蝦。哇，有啲膏，試下個大頭蝦先，夠味嘅，而且又唔會炒到好韌，整體個味道都 OK。凍海鮮時間，咁我就攞咗有鮑魚啦、蟹腳、蝦同埋爆晒膏嘅麵包蟹。咁首先食咗個鮑魚先，咁呢一個同剛才食過嗰個醉鮑魚咧就有啲唔同，試下個味道先。個鮑魚食落去咧都幾夠味，有啲似醬油漬鮑魚，都幾好食嘅，唔錯。之後就試下個麵包蟹，咁就咁睇咧，佢都真係爆晒膏。咁食麵包蟹最緊要嘅當然就係啲膏啦，試下啲膏好唔好食先。咁啲膏咧食落去好甘香，都唔錯。而且咧佢話都真係爆晒膏，真係 OK。好，試下個蝦先。咁個蝦咧食落去都幾爽口，而且都幾有蝦味。咁雖然就唔算太大隻，但個味道真係幾好，唔錯。最後就試埋個蟹腳啦，試下個蟹腳先。個蟹腳食落去咧，海水味都好夠，而且又唔算話太過鹹，啲肉都結實嘅，都唔錯。咁但係咁多個海鮮之中咧，我覺得鮑魚係最好食。咁而沙律方面咧，就喺晒呢一度啦。咁撈好咗嘅就有呢啲啦，細細個嘅核桃蘋果沙律。咁而呢一個 corner 就係芝士同埋高級大大件嘅肉眼牛扒，超級靚。咁而佢咧就有燒汁同埋八椒汁。咁而配牛扒嘅配菜咧，咁佢就有呢幾樣，分別有粟米啦、薯條啦同埋炒野菜。好，牛扒時間，我就攞咗一塊牛扒，再加多少少薯條，就唔加任何醬，淨係少少鹽嚟試下塊肉好唔好食啦。咁就咁切咧，嚿肉都好易切到，應該都唔韌。試下先。咁我牛肉食落去咧，
好夠肉味，而且咧好腍，整體個質素都高嘅，唔錯。咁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靚嘅酥皮焗海鮮湯，就咁睇個樣咧，已經知道好正啦。平時去餐廳咧，我就好少食噶啦，因為通常呢樣嘢咧都要再加錢。咁佢就係咧酥皮海鮮湯。咁呢度咧有得任飲喎，當然試翻一個啦，試下啖湯先。飲落去咧好夠熱，而且咧佢唔係一啲好濃嗰隻，係比較稀少少嘅嗰種。但係咧個味道都好夠，佢入邊嘅料都好多。咁整體呢一個咧一定要攞，唔錯。咁而今晚嘅限量嘢食就係佢威靈頓牛柳啊！咁個威靈頓牛柳咧就準備切啦。好啦，咁一聽到呢個鐘聲咧，就知道有威靈頓牛柳食啦。咁而呢一個威靈頓牛柳咧限量噶喎，咁所以咧一聽到鐘聲就記得即刻出嚟攞啦。唔該晒。一拎到翻嚟，當然就要即刻食呢一個威靈頓牛柳啦。咁我食過嘅次數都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都真係幾貴嘅一樣嘢食。試下先試咗中間嘅牛柳先，咁佢真係煮得咧，完全唔會 overcook，食落去咧個牛柳好腍好滑，而且佢唔會 overcook咧，呢下先正。好啦，試下個酥皮同埋出邊嗰啲菇醬先。咁個酥皮啱啱焗好咗嘅關係咧，完全唔會話腍晒，都好脆身，個味道都幾好，唔錯。呢一個咧係嚟食一定要攞嘢食，正。咁其餘嘅嘢食佢仲有法式燉鵝肝，勁靚嘅烤蝦串，焗酥皮帶子，哇，真係超靚嘅呢一個。咁而印度嘅嘢食咧就有呢幾樣，佢就有印度扁豆咖喱、印度咖喱雞同埋印度香飯。咁有印度嘅嘢食，當然都有港式嘅嘢食啦。咁佢就有港式嘅咖喱魚蛋、豬皮蘿蔔。咁而呢一個就係白酒煮蜆同埋蝦。咁日式嘅嘢食咧，佢就有呢個日式燉豬軟骨、紅酒燴牛小排、香煎慢曹魚。咁而日本嘅壽司就喺晒呢一度啦。咁就咁睇個樣咧，真係幾正。咁佢除咗有壽司之外咧，佢仲有冷麵同埋迷你當飯。刺身方面咧，佢就有蝦啦、飛靈魚、三文魚、吞拿魚同埋鯛魚。咁而湯方面咧，就有冬瓜盅。咁而西湯嘅咧，就係有一個俄羅斯嘅雜菜湯。咁燒味方面，佢就有燒腩仔、豉油雞同埋燒鴨。咁其餘嘅熱葷仲有啲咩食咧？有荷葉飯、XO 醬炒蝦球、香菇雜菜煲、豆豉蒸鱈魚。咁而呢一度咧就係粉麵區。咁到甜品嘅 corner 咯喎，咁有啲咩食咧？咁第一樣見到嘅就係佢啦，芒果布甸。咁而呢一個咧勁靚仔嘅就係椰子百香果撻。咁而全晚最靚嘅甜品咧，我相信呢一個一定有份啦，就係佢啦，櫻花車厘子蛋糕，同埋呢一個櫻花紅桑子白朱古力千層卷、櫻花芝士蛋糕。咁而而家焗緊嘅就係一陣有得食呢度勁出名嘅千層蛋撻。咁轉頭就可以出嚟攞啦。個千層蛋撻就焗好咗啦，就係擺晒喺呢一度。我見佢啱啱焗好咗個千層葡撻，即刻拎一個翻嚟試。食落去咧個皮好脆，咁而且個蛋漿咧唔會太甜，整體真係 good 嘅。呢個一定要食。咁大件嘅蛋糕佢就有巴斯克芝士蛋糕、櫻花士多啤梨蛋糕，我睇個樣都幾靚嘅菠蘿芒果蛋糕。而呢一個就係我好中意食嘅 Tiramisu。甜品時間，咁我就攞咗5款嘅甜品。咁第一個咧就係櫻花士多啤梨蛋糕、櫻花千層卷、巴斯克芝士蛋糕。咁而呢一個咧，我覺得幾特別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啦，櫻花芝士蛋糕同埋櫻花車厘子蛋糕。咁我先試咗呢一個先，我覺得最特別嘅櫻花芝士蛋糕。好，試一啖先。咁櫻花嘅味道咧，你都會好淡咁樣食得到。咁唔會話好濃味，少少嘅啫。咁而且佢裏邊咧都有啲櫻花嘅餡喺度。
所以整體咧呢個都幾好味。跟住就試下呢一個巴斯克芝士蛋糕。嗱，就咁睇個樣咧，都幾對版，應該幾好食。試翻啖先，食落去咧有芝士味嘅，而且唔會好甜，好滑。呢一個咧，除咗個千層葡撻之外，呢個都係我推介。呢個就試下個樣，勁似一粒車厘子嘅蛋糕先。好，試下個味道。咁試味道之前咧，其實我都想試下切開佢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入邊係點嘅樣。咁其實佢裏邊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佢中間嗰一陣咧係車厘子醬，你唔介意食車厘子醬嗰陣味咧，咁整體咧都唔錯。咁而且佢唔會話好甜。咁佢出邊嗰陣白色嘅慕斯咧都好軟滑，唔錯。繼續就試下佢呢一個櫻花千層卷啊。咁食落去咧，佢個 raspberry 個醬咧都幾香，但係咧都唔會好甜。整體個味道咧唔錯。試埋其餘嗰兩個，試個中式嘅先。咁我估咧就係椰汁糕，下底我估就係綠茶啦。咁上邊咧睇下，你咁薄喺度，好似好高級咁。我試下先啦。咁食落去咧，原來就係椰汁同班蘭。咁個味道咧就唔算太甜，但你都會隱約食到個椰汁同埋班蘭味，都 OK。跟住就試埋呢一個，就咁睇個樣已經知好夠甜嘅芒果布甸。咁食落去咧，個芒果味好夠濃，而且上面嗰啲芒果咧好甜，呢個真係超級正。好味。咁佢生果咧就有呢幾款，火龍果啦、哈密瓜、西瓜、菠蘿，又或者自己搣翻個金銅橙都得㗎喎。咁而呢度嘅雪糕咧就係食毛粉皮嘅。咁佢總共就有8隻味。咁如果你係星期五嚟呢一度食嘢咧，呢度所有嘅嘢飲都係任飲㗎喎。咁除咗有普通嘅嘢飲之外，佢呢度嘅紅白酒一樣都係任飲。食飽晒，係時候做翻個小總結。先講咗個價錢先。咁而家喺 KKday 做緊一個買一送一嘅優惠，連埋紅白酒、啤酒任飲，價錢每位都係515蚊，已經連埋加一噶啦。同埋留意翻呢個優惠只限於星期五夜晚啫。而另外一個星期三嘅優惠，就係俾65歲以上嘅長者，以一個優惠價288蚊就可以食到呢一個自助晚餐啦。而嘢食推介方面，唔使我多講，當然就係蒜蓉粉絲蒸龍蝦、即炒嘅椒鹽大頭蝦，同埋呢一個焗酥皮帶子。咁當然呢個酥皮海鮮湯都唔可以錯過。而甜品方面，基本上都好高質。而最好食嘅當然就係呢一個千層蛋撻啦。咁詳細嘅資訊我哋會放喺 info box 嗰度，有興趣嘅網友就可以 click 入去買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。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，可以撳埋隔離個 super fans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